我叫沙爾，一出世就有月君症。我阿爸生前講過，人生就好似麵包咁，如果冇理想，就同舊發毛咗嘅麵包冇分別。所以有個花名矮冬瓜，好似好難聽咁，但係冬瓜嘅諧音係冬瓜啊嘛，代表我冇咁易死得㗎。而我自細就有個夢想，就係要成為麵包師傅。所以我入呢間學校就係為咗追尋我嘅夢想。咁多位同學，你哋都就嚟畢業啦，希望你哋將來出去做嘢嘅時候會記得我教過你嘅嘢。將來無論遇到咩挫折都好，唔好咁易放棄，因為堅持住到最尾一定會有收穫嘅。記住，喊住耕田嘅農夫，到收割嘅時候一定高興歡呼。聽日畢業禮啦，大家着靚啲。冬瓜 Oscar Sir 嚟咗啊？畢咗業之後諗住點啊？揾工咯。哦，咁你係咪諗住做麵包師傅㗎？係啊，但係阿 Sir，你係咪覺得我冇咩希望？梗係唔係啦，只不過因為我有啲嘢想送俾你啫嘛，你睇下。係咩嚟㗎？呢個嘢咧係可以將來幫助你做嘢做得更加好㗎，你好好咁用佢啊，知唔知道？多謝阿 Sir。哇！加油啊！畢咗業之後咧，可以隨時翻嚟揾我哋啊，有咩可以揾我都得㗎。咦，少咁一個同學仔嘅？我喺度。唔好意思。哈哈哈！矮冬瓜影唔到相，雖然我好矮，但我有好多計仔。好叻咩？哼！喂，冬瓜，你想做咩工啊？我想做麵包師傅啊！爸爸生前都係麵包師傅，我只係想繼承佢為願。祝你好運啦！份做麵包師傅嘅工都需要多年經驗，都唔知點算好。唔使咁灰心啊，繼續努力啊！好緊張啊！哎呀，點算啊 OK，Alex，今日面試到呢度啦，翻去等通知啦。好啊，唔該。你條豆靚，唔好意思。同我爭份工，不自量力。你好，沙先生，請坐啦。沙先生啊，你份方話想做麵包師傅喎。係嘅。其實咧，即係咁嘅。你會唔會諗下其他工啊？我睇怕。我知我細粒，但我喺烘焙學校畢業，我老師都讚我叻，我有信心可以應付㗎。我一定會盡力做㗎，袁生你俾機會我啦。袁生求下你試下幫我揾下啦。好啦，我試下幫你揾啦，有消息就通知你啦。多謝晒袁生。唉，俾我都唔好意思㗎，食俾僱主啦，都係呢個最 fit。你啊，頭先係你打碼，你又唔請啊？以你咁嘅高度，我請唔起你咯。我哋唔請傷殘事嘅喎，過住啦。阿叉，翻嚟到賣薄餅啦，香港唔啱你㗎。咁黑蚊蚊，我唔會請你㗎。先生攞張單睇下。哈哈哈！傳單仔冇出息，哈哈哈！我將最後一張宣傳單，我可以收工。拜拜你條尾，拜拜。喂，兩個拍冇見，不如入嚟我間咖啡屋坐下，同埋聚下會啊，好嘛？好嘅，等陣。咦，係咩？冬瓜，你唔係想做麵包師咩？點解派傳單啊？冇啊，等咗大半年都未有消息，咪唯有再住排宣傳單先咯。咁咪嘥晒咯！你整麵包咁叻，放心啊 Jackie 仔，我冇放喺度㗎，我仲有 keep 住練添。得閒會揾埋 Oscar Sir 俾啲意見我。阿 Sir 放你整麵包啦。發生咩事啊？阿 Sir 做咁多嘢都冇用啊，都揾唔到工。呢個社會唔中意我，容納唔到我。
我知我生得比較細粒，驚我做唔到嘢啊嘛，又話係印度滑賊，根本就玩歧視啦！冷靜啲先。冬瓜，你相信我啊，我知你一定得嘅。阿 Sir 好多謝你啊，我唔係唔信你，只不過機會未輪到我啫。冬瓜，你仲記唔記得你啱啱嚟學校讀嘅時候，乜嘢都唔識，整啲麵包仲硬刮刮咁樣。但係而家你睇下，又板又硬整到。所以話你唔放棄，一路堅持落去嘅時候，一定會有成果㗎。唔通你而家就放棄咩？阿 Sir，冬瓜，堅持落去只係需要一個理由，但係放棄就有千千萬萬嘅藉口啊！機會係留俾有預備嘅人㗎。不如咁啦，我而家介紹份派傳單嘅 part time 俾你做住先，其他嘢上天自然有美好嘅安排㗎啦。咁好啦，阿 Sir，唔好意思，啱啱我亂咁發俾你。唉，講呢啲，你食翻你自己個包試下先啦。咁我就放心。Oscar Sir 都成日話機會係留俾有預備嘅人啊。係啊。受死啦！爆亂金毛水，哎呀！喂，停手啊！有冇事啊？做咩小弟咁嬲你啊？唉，嗰隻老虎乸，我琴日就係因為整爛咗佢掃把，點知俾佢追住嚟喪打，我唔想再見到佢啦。趙老闆，我唔撈啊！唉，走咗啦。小弟咩事啊？德力都唔喺度啦，我翻嚟做咩啊？小弟咪走啊！我都走晒點算啊？我走啦！哇！個麵包真係好難食啊！咁嘅麵包我唔收貨啊！雷哥冷靜啲，冷靜啲，冷靜啲，今餐唔使錢，sorry。點算好啊？趙老闆啊，不如試下我個老友冬瓜同阿油頂上啦。算啦，呢兩個朋友，一個殘廢，一個睡魔，點分得手啫？信我啦，老闆，佢哋一定 OK 㗎，我相信佢哋啊！講明先啊，我俾咗時間佢哋，唔滿意即炒，收唔收到？ Yeah！等我同佢哋講先。Yeah！你哋終於有工返啦！啊，你講真㗎？老豆，我終於有機會開工啦！放心，我會努力做㗎啦。雖然呢個社會好似嫌棄我咁，但係我希望我嘅熱誠能夠打動到佢哋。請慢用啊！唔該。雷哥又嚟咗。咦，趙老闆，做咩咁緊張嘅？你又殊不知啊，佢係麵包飲食專欄作家，我哋鋪頭啊，時親時事教金鋪啦。咦，有新麵包喎。係喎，陽光麵包，試下咯。趙老闆。請慢用。哇，好味道啊！令人有莫名其妙嘅生命力啊，似有無窮力量。吓？有冇咁誇張啊？哦，呢種味道，食落有啲黯然，有啲唏噓，又好似有啲感動喎，就好似漆黑之中見到一絲絲嘅曙光。一定係飽歷滄桑嘅人先至可以整到呢一種咁好食嘅麵包啦。好味啊！請慢用。究竟落咗啲咩咧？冬瓜，你落咗冬瓜。呢樣材料雖然同速，唔太突出，但係佢落麵包度，簡直係天衣無縫，將麵包嘅層次完全升華又升靚。我
我依家終於明白 Oscar Sir 成日講嘅喊住耕田係咩意思啦！今次嘅大豐收真係令人高興歡呼啦！多謝上天嘅眷顧，我有一個好好嘅老師、好朋友、好老闆。雖然我知道歧視呢個問題依然存在緊，但係我相信愛同包容嘅力量係仲大。老豆，我相信你見到你嘅仔唔係發毛嘅麵包，而係一個香噴噴、熱辣辣嘅麵包。